析，另外就係DSE 裏邊一啲特別嘅可能升級嘅方法啊，或者溫習嘅方法等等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個數學嘅課程啦，咁都好簡單講解俾大家聽。咁最後咧就會有 Q&A 嘅環節嘅，係啦。咁我哋可以去下一個。係啦，page。咁我首先好簡單介紹下我哋 Zeta 先。咁我哋咧其實咧就成立喺2000年嘅，咁就有25年嘅同教育有關嘅一啲經驗啦。咁我哋本身咧亦都係香港教育局註冊嘅學校嚟嘅，係啦。咁亦都係咧奧林匹克 BBO 考試嘅一個官方考試中心啦，亦都係提供 DSE 啊、IB 啊、A Level 等等一啲補習課程啦。另外咧，我哋會提供免費嘅海外升學服務啦。咩意思咧？咁就係英國同澳洲，咁我哋就幫學生安排咧飛過去嗰邊去進行一啲升學啦。咁就完全冇額外嘅服務費嘅，咁就免費幫學生去處理一啲申請咁樣嘅。咁啊代表住大學啦，同埋一啲學校嘅。咁 high school 都有嘅。咁但係我哋主要今日 MDSE 嘅學生啦，我哋都係 focus 翻喺一個 DSE 方面嘅一個考試嗰度。咁另外我哋就頭先講到啦，就英國澳洲升學代表超過500間嘅英國澳洲嘅學校嘅，咁啊提供一站式嘅服務。咁講翻今日個課程啦，我哋都好榮幸咁邀請到 Dan Sir 啦，咁就可以介紹一下我哋本身 Dan 咧嗰個我哋嘅 background 先咁樣。咁其實咧 Dan Sir 咧就本身咧就係我哋香港大學工程學士畢業嘅，係啦。咁咧佢主要就係即係公開試啦，佢嘅 math 啦同埋 pure math 咧都係攞 A 嘅喎。咁另外咧其實除咗佢當然成績係基本啦，好嘅成績，即係作為一個老師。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好最緊要點解會邀請 Dan Sir 咧，就係因為佢本身嘅教學經驗係非常之豐富嘅。咁有超過17年嘅一個教學經驗啦。咁咧喺佢手上面嘅學生咧，其實有超過60幾咧係本身可以升讀到香港大學 Top 3嘅一啲即係香港 Top 3嘅大學咁樣嘅。咁除此之外咧，其實佢亦都有超過100個學生咧係可以攞到5星嗰個 level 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就直接可以邀請翻我哋 Dan Sir 啦。咁我諗啲學生都比較想聽佢講下，究竟有啲咩心得啊，或者係關於一啲數學嘅一啲DSE，令到可以攞到更加好嘅成績嘅一啲資料同埋內容嘅。咁我哋有請 Dan Sir，唔該。好，唔該晒薛師嘅介紹啊。咁今日咧，我哋會講試卷嘅結構啦、分數等級啦，跟住就會講下啲溫習方法嘅。咁係啦，我都循例介紹下自己，我叫黎 Sir 啦，或者叫 Dan Sir 都得。係啦，咁聲音嗰度都聽到啊嘛，大家聲音畫面都 OK。係啦，如果突然間聽到有窒啊嗰啲，可以即刻喺留言區嗰度同我哋講聲，咁我哋即刻處理個問題。好，咁先講下呢一個 DSE 嗰份卷先。嗱，在座我諗咧，大部分都應該係學生或者家長，都係local school 準備考 DSE 嘅學生家長啦。咁其實呢啲咧，大家應該已經知㗎啦。不過我哋都好快咁講講。好啦，咁 DSE 考試數學科咧分2份卷。第一份卷咧就係傳統題，即係我哋平時答嘅短題目或者長題目，寫文字多啲嘅。咁啊佔65分左右啦，時間就係2個鐘頭15分鐘。好，卷2咧就係 MC 就佔35%，咁就1小時15分鐘度。好啦，裏邊個大概結構咧，一陣詳細都會講噶啦。呢度略略要 highlight 一個重點就係，其實我哋無論試卷1同試卷2咧，有大概30%左右嘅內容咧，都係中1至中3嘅。呢度你睇到，所以咧大家要留意下中1至中3一啲重要嘅課題，大家會唔會已經忽略咗，又或者未準備得好好？咁一陣我哋都會後面詳細講。好，先睇下個分數同埋相關個等級先。嗱，呢一個咧就係由2015年去到2024年個 cut off grade 咯，我哋成日講。咁你見到咧，譬如用24年做個例子啦，如果你係攞到5星星嘅，其實要幾多分咧？咁大概我哋睇綠色嗰個 percentage，滿分就100% 啦。咁如果你攞到95或以上咧，就攞到5星星呢個 grade。85以上咧，咁就攞到5星。如此類推啦。咁如果大家可以望下自己 target 啦，譬如我諗住攞4嘅，咁就要攞6乘5。如果諗住攞5或以上咧，其實你 target 8成嘅分數左右。咁你會睇到啦，咦？點解24年同23年嘅分數爭咁遠咧？你睇到其實每年個難度都唔同啊。咁坊間有啲傳聞就話咧，逢單數年就會深啲嘅。你見到單數年咁啱個分數要求係低少少嘅，咁今年25年唔知啦，可能又會出得深啲。咁出得深啲嘅話咧，可能個分數要求又會低少少。
好啦，咁我呢度 share 兩個 case 啦，兩個都係我以前嘅學生。咁呢個咧，鄧同學咧就係上年考 DSE 啦，咁佢攞到5星星嘅。咁如果你今年考 DSE 咧，可以買翻份卷咧，你就會睇到呢個簡單嘅 summary。咁就睇到啊，原來呢個學生 A1 嗰 part 攞到35滿分，A2 咧又係35滿分。B part 咧就爭少少啦，32分 over 35都接近滿分㗎啦。咁呢個就係 overall 嘅成績。MC 隔離44 over 45，咁整體分數咧就係102 over 104，咁就攞到5星星呢個 grade 啦。OK，咁另一個學生就耐少少㗎啦，黃同學就係 DSE 15年嘅，咁佢咧又係考得好好啦。咁呢度唔逐一講啦。好，咁後面咧，我哋會詳細講下今年或者呢10幾年嘅 DSE 嘅主要嘅課題係啲乜嘢，同埋佢哋嘅分數嘅分佈係點樣。好啦，喺長題目甲1嗰方面咧，我哋會睇到頭先都提過啦，就係初中一啲課題其實係每年都出，而有部分學生可能去到可能有部分學生中4啦，咁可能唔知道啊，原來中2、中3都考咁多㗎，咁就要喺你哋嚟緊嘅考試啊、溫習裏邊要準備多少少。好啦。咁我好快 highlight 一啲主要 topic 啦，每年都必出嘅，你見到有指數啦、主項轉換、因式分解 ，OK， 不等式，跟住聯立嘅方程，仲有一啲百分數估算，呢啲都係好熱門嘅，差唔多有一半或者係100% 出嘅。你見到每年呢啲意思即係話，其實佢每一年都出。你見到由12年至23年，基本上年年都出 ，OK。好啦，去到甲1嘅另外一啲課題啦，咁你見到比較熱門嘅有啲 plane geometry 啦，即係中1至中3一啲簡單幾何題啦，簡單嘅 probability 啦，概率嘅題目，統計嘅題目啦，譬如統計有啲咩咧，就係 mean median，即係平均數、中位數、眾數等等，呢啲屬於初中嘅。好啦，去到 A2 啦，A2 咧有幾個熱門必溫嘅課題，咁就係逐多項式，即係 more about polynomials 啦、variation 啦，每年都必出嘅，求積啦，即係一啲體積、面積比例嘅問題，圓方程軌跡嘅問題啦，同埋 probability stat 嘅問題。咁呢個 stat 咧，大家知道係高中嘅 stat，咁就包括 standard deviation 標準差啦、range 啊、interquartile range、IQR 等等呢一啲啦。好，去到月報啦。嗱，如果大家諗住攞星嘅，諗住攞5或以上嘅，其實月報嗰個重要性就好高啦。因為其實你前面嗰70分咧，大部分學生都攞到60或以上。咁攞唔攞到5或以上咧，就好睇大家對月報嗰個準備。好啦，月報有啲咩重要嘅課題或者技巧咧？嗱，近幾年都一定考到配方法或者啲函數轉換啦。OK，等差等比嘅數列啦，同埋通常會撈埋 log 啦。一陣有啲示範題目都俾大家睇下。呢度三角學嘅應用係指緊 3D 嗰課，三維空間一啲三角學嘅應用。好啦，近期熱門啦，四心同埋圓方程一啲 coordinate geometry 嘅問題啦。仲有就係每年都必考嘅排列組合概率嘅問題。咁呢度牽涉到高中一啲 NCR、NPR 嘅用法。相信大家中5、中6嘅學生應該都知道㗎啦，應該熟悉㗎啦。好，咁我通常見到學生，譬如如果佢想 target 星嘅或者5星星嘅，其實嗰個分數要求或者個目標應該點樣 set 咧？頭先大家見到 cut off 啦。咁其實大家成份卷嘅分數咧，105分嘅 long credit 裏邊最少要85至90，即係接近90呢啲分數，先至有機會攞到5星至5星星呢個分數。咁詳細少少 A1、A2、Section B 咧，我會建議大家咁樣定嘅。嗱，當然滿分就最好啦，但係唔多唔少有時都會失手噶嘛。咁所以咧，大家可能以譬如 Section A1 就33分，A2 就30分。B 咧就27分嚟作為一個目標，咁希望每次考試就以呢個為目標啦。咁尤其要留意，頭先都提到月部圓方程啦、四心立體啦、3D 嘅 3D geometry 啦、等差等比數列呢幾個課題係佔分比較多，而又喺月部出得比較深嘅。好，跟住會分享幾條 past paper 俾大家睇一睇，究竟佢要求你啲乜嘢重要嘅技巧或者重要嘅知識點咧？好啦，呢條係關於四心嘅。嗱，我哋好快咁睇睇題目有啲咩資料要大家知啦。今日呢部分就唔會做解題嘅，純粹俾大家知道啊，題目會考啲乜嘢。
OK， 23年嘅呢題咧就會俾到外心、內心、外心、隨心，sorry，同埋啲中線，你見到全部都係四心嗰課嘅知識，同埋有啲角度 tangent 啦、共線啦、內心啊、面積比，你見到一題問嘅嘢好豐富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要留意下就係、大家譬如做呢條題目嘅時候要留意下，識唔識得畫個坐標，識唔識得用翻外心、隨心嘅定義。一陣有一條 MC 咧都會詳細同大家溫下四心嘅定義。OK， 下一題啦。呢一題係關於立體嘅，咁最重要咧立體其實對一啲幾何啊或者立體空間感比較弱嘅學生嚟講係幾難嘅一個課題啦。咁最重要去 DSE 常考嘅就係個面與面之間嘅角，或者係線與面之間嘅角。譬如今次佢考慮到啦 ，PR 同水平面嘅交角係70度，咁究竟呢個70度喺邊一度咧？點樣去定義咧？後面啦，佢話 PM 同水平面嘅交角超過40度，咁又係考你啲線同面之間嘅定義。OK， 咁所以溫 3D 嘅時候要留意多少少呢啲定義上嘅問題咯。好啦，去到2021又係啦，近4-5年逢親出 ASGS 即係等差等比數列咧，好多時候會冧埋 log 嘅一啲應用，係啦 log 嘅一啲應用，咁當中一定牽涉到轉 base 啦。轉 base 咩意思咧？上面呢個係 log 2，下面呢個係 log 8。咁大家記得啦，轉 base 嘅公式，我不如都寫一次俾大家睇啦。如果我哋有個 base log AB 要轉去做另一個 base 咧，就會轉做 log CB over log CA。咁呢個就係利用轉 base 嘅公式去做。OK， 咁大家留意下啦，一個等差數列又會論到 log， 又會論到不等式嘅一啲考法。咁而家 DSE 比較興嘅問法咧，就係一條題目可能牽涉到2至3個 topic， 好似呢一題咁樣就係啦。好，咁去到我哋一個準備考試嘅一啲溫書方法同埋一啲考試技巧啦。其中一個我覺得大家可能要留意多啲嘅，尤其踏入去中5、中6呢啲年級啦，大家要留意多少少就係究竟 DSE 嘅 marking scheme 裏邊有啲咩地方大家要知道，一定要寫嘅。嗱，近年我哋好興去講咧，就係話單位個問題，因為前幾年咧，大家留意下咧。DSE 改咗少少嘅，就係單位。以往咧就係最多一份卷扣3至5分，但係而家單位咧係無限扣，所以咧如果個題目係有單位嘅，大家一定要寫低。如果唔係就每漏一個單位就要扣1分。OK， 第二個 point 啦，我呢個 slide 我 highlight 俾大家睇下啦，就係我哋做一個變分 variation 嘅題目咧，我哋一定要寫呢一句。你見到啦，有一個 method 分嘅，咁就係話我哋設一啲常數 PQ 嘅時候。隔離一定要寫出 PQ 係 non-zero constant， 即係話一啲非負嘅常數 ，sorry 非零嘅常數，係啦，呢一句係值1分㗎。所以呢啲位大家如果嚟緊準備 DSE 咧，就睇多少少 past paper 嘅要求。咁嚟緊我哋嘅課堂都會教大家去睇啦，同埋要注意嘅地方。好，時間分配啦。頭先講咗我哋每一 part 嘅分數嗰個目標啦，咁時間分配我建議咧，成份卷2個鐘頭15分鐘。如果大家想完成晒每一題，兼且有少少時間做 checking 咧，其實建議時間就係30、45、60，咁就確保大家有相對嚟講唔使做得太急。有啲學生我聽佢哋講話15分鐘做 part A1，咁其實佢會好急變相佢會有 careless。或者一啲睇錯題目啊，因為緊張啊，時間唔夠嘅出現嘅問題，所以我建議大家就係用一個比較舒服又唔好太 hea 嘅時間去做咯。如果你做得太悠閒，譬如第一 part 你要60分鐘去做嘅，咁成份卷大部分即係好大機會會唔夠時間㗎啦。好，另外咧 MC 係比較 tight 啲嘅，因為 MC 要喺1個鐘頭15分鐘完成45條題目啦。咁每條題目其實得1分40秒。咁大家就知㗎啦，你睇題目都用咗30秒，即係話你睇完題目要即刻諗寫步驟撳計數機，咁就完咗一題㗎啦。基本上冇乜俾你思考嘅空間㗎啦，個時間上。好，去到呢度有冇咩問題？如果冇問題咧，我哋今日
我哋去到我哋今日嘅重點咧，就係會教大家啲 DSE past paper 嘅一啲解題技巧。咁呢度我建議大家，如果學生嘅話咧，可以攞紙筆寫一寫低，或者攞 iPad 啦等等，去 mark 低一啲重要嘅技巧。係啦，咁我喺21年至24年大概抽咗13題嘅 MC 同大家去講一講。如果係家長嘅話咧，都可以聽下一個解題方法啦，可能教下自己學生又得，又或者叫做了解下我哋呢個中心嘅一啲教學方法啦。OK， 咁事不宜遲啦，嗱，睇一睇呢一條21年嘅 MC 題目好簡單，就話有個恒等式，呢一個係恒等式。OK， 恒等嘅符號啦，三畫。咁有個恒等式，佢就直接問啦 A 比 B 係幾多？大家可以試下用10秒鐘諗一諗點做。一般學生咧，佢嘅做法會咁樣嘅，佢會將 AX 加 3A 乘開佢，隔離呢度 3BX 再跟住用一個叫對位嘅方法。咩為之對位咧？就係 MX， 譬如恒等於右手邊 3X， 咁 M 咧就會等於3。但係往往咧，大家做展開做化簡咧，時間用得比較耐，同埋有機會做化簡嘅時候做錯嘢，就攞唔到呢題嘅分數。咁喺呢度教大家一個幾好嘅方法，我叫做一個叫代數嘅方法啦。咁代啲乜嘢會做得快咧？原來今次個 x 咧，我哋代-2。好啦，大家試下心算諗一諗啦。如果代-2的話咧，左手邊就會出到 A 加-5B。好啦，右邊大家應該知啦，就係0。咁做到呢個位咧，你發現咦冇咗個 C 喎，因為題目個關鍵係咦淨係計 A 比 B 啫嘛，所以 C 呢個 variable 咧，呢個代數其實阻住我哋嘅。所以我哋點解諗到用 x 等於-2咧？其實就係正正想取消、想 cancel 咗 C 嗰個數。OK， 咁做埋呢一題啦。A 等於5B 啦，最後咧 A over B 咧就會係5 over 1，咁所以答案咧就係5比1啦。OK， 希望大家理解到呢個叫代數嘅方法。好，去第二題啦。呢一題咧就係關於 log 嘅應用啊。佢問下面邊一個數最細？嗱，如果俾5秒鐘大家諗下啦，揾一個冇可能嘅答案係邊一個？冇錯啦，就係 A 就一定唔係噶啦，因為 A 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數。咁有啲學生話：咦，負數唔係應該最細咩？點解唔係呢個咧？因為今次嗰個指數係一個雙數次方，雙數次方，咁所以咧負得正，呢個數乘出嚟就會係一個好大嘅正數。好啦，咁其餘3個點樣判斷咧？我哋又計數機又撳唔到。OK， 咁呢度教大家都係用計數機，但係我哋要加埋 log 個 function， 即係對數函數。咁我哋會咁樣撳嘅，-786 log 啦，跟住453。係啦，大家應該中4、中5學咗 log 噶啦。咁 log 咧嘅性質就係個指數可以擺喺呢度前面，指數擺喺前面。咁呢度撳機啦，就係-2088。OK， 後面嗰啲一樣啦。第二個就係-2288，第三個就係-2132。OK， 咁呢度睇到，咦，3個數裏邊邊個最細咧？就係 C 嗰個啦，所以 C 就係最細值。大家可能聽到呢個位咧，會覺得咦，好似冇學過嘢咁樣喎。咁撳完機就係就係最細嘅啦。因為咧，我自己個人嘅教學理念咧，我係希望大家學生學嘅時候就真係對數學科或者對數學嘅知識有一定嘅掌握，就唔係盲目咁樣。因為坊間好多，好老實講，好多嘅名師啦，佢哋其實就不斷咁叫學生去學計數機，就標榜係唔使用腦你都學到數學。但係我自己本人嘅教學理念就希望大家透過理解去認識數學咯，就唔係撳機計完就算。所以咧，睇大家教大家多少少就係嗰個背後嘅意義啦。好啦，點解話撳完機之後個數最細會最細咧？咁即係話咧，其實我哋要認識下 log 嗰個圖像。咁呢個都係 syllabus 以內需要我哋知嘅嘢。log 嘅圖像咧，其實係咁樣 ，y 等於 log x 嘅圖像，即係咩意思咧？佢係一個遞增嘅圖像。
你見到條線係齋上冇落嘅，齋上冇落咁樣一路向上。咁換句話講咧，就係話如果 log 出嚟個數係細嘅，呢度好細啦，負好大，咁即係本身 x 個數都好細。如果 log 出嚟個數係大，呢個大啦，本身個數都係大，咁嘅意思咯，得唔得？咁所以我哋撳機咧出到最細嗰個，佢本身嗰個數都會最細。希望大家學到少少關於 log 嘅圖像啦，同埋 log 個用法。OK，下一題啦，就係關於嗱呢一題咧，其實當年我印象中做呢啲直線方程嘅題目咧，其實啱嘅比例咧，你預係得25% 度。呢度有個數據好恐怖嘅，大家咧讀數學會知啦。我哋撞一條 MC 1/4機會啱，你會覺得好得意嘅一個數字啦。啱嘅人係25%，撞啱嘅人，即係我當全部人唔識做，撞啱啦，佢哋都係25% 啫喎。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呢條數係好多人其實唔識做啦，因為撞啱都可能佔咗一部分。OK，咁呢條題目我哋會點樣做咧？嗱，嘗試下，我會教大家用一個比較嘅方法。點樣比較咧？就係睇下佢哋三樣嘢。第一咧就係 y-intercept，y 截距。好啦 ，L2 嘅 y 截距係呢個位置 ，L1 係呢個位置。咁我 mark 翻低啦 ，L2 係呢條式 ，y-intercept 就係負 c。OK， 代 x 係0揾到啦。L2 嗰個咧就會係負 b/a。好啦，本身有啲想互動下嘅，不過可能大家我估計未熱身都應該唔會答我噶啦。咁直接我講啦，究竟兩個數邊個大啲咧？我哋就睇到個圖像，應該係 c 咧喺上面就會大過呢一個負 b/a。好啦，咁我哋出到呢條式啦，負 c 大過負 b/a。咁咧。嗱，呢度已經第一個 trap 位啦，就係好多學生咧以為大過冇咗個負號都會大過，咁就已經錯啦。正確做法咧應該係要轉方向嘅。咁我哋初中學不等式嘅時候學過啦，應該係細個嘅，細個。OK，咁然之後啦，個 A 乘過去會點咧？嗱，呢度我賣個關子先，呢一度咧。個 A 咧，其實我哋未知個正負值嘅，所以呢一度乘過去，究竟需唔需要轉不等式個方向咧？嗱，呢度我哋唔做住，咁我哋睇咗第二樣嘢先喎。先睇下負 C 個位置，好啦，負 C 喺上邊，佢係大過0啦，所以咧 C 就會細過0啦。嗱，因為負先會得正噶嘛，負得正，咁即係 C 係屬於一個負數。好啦，剔翻呢邊啦 ，C 係負數，所以呢個啱啦。OK， 第二樣嘢拆一拆呢度先。第二樣嘢咧，我哋睇下 L1 嘅斜率。L1 嘅斜率咧，嗱呢度大家希望有背到公式啦。L1 嘅斜率係負1/a。今次嚟講咧 ，L1 嘅斜率，嗱呢度教大家咁樣記啦。L1 係呢一條線。我通常叫呢啲叫上山啦。上山嘅情況咧，佢嘅斜率就會係正數；落山咧，好似 L2 嗰種咧，就係負數。OK， 好啦，既然呢度負乘乜嘢會出正數咧？原來個 A 都係一個負數，mark錯係啦。原來個 A 咧呢度都係一個負數，負先會得正噶嘛。OK， 呢度係一個負數，咁翻嚟頭先嗰個問題啦，呢一個位，究竟個 A 乘過去需唔需要轉方向咧？呢度答到你啦。由於個 A 係一個負數，所以咧 AC 乘過去係要轉方向嘅。嗱，呢一個 concept 咧，我相信全香港考生有一半以上係唔知呢樣嘢，係啦，所以大家記住啦。中四、中五、中六學生都好啦，大家 mark 低呢樣嘢，就係要留意翻個未知數本身嘅正負值呢度乘過嚟嘅時候，需唔需要轉方向？呢個係非常重要。OK， 咁 mark 翻呢度啦，呢個係錯嘅。好啦，仲有一個我哋做埋啦。最後一個咧就係我哋要判斷 A 同
AB 係咪大過1？咁呢度咧，我哋就會用個斜率啦。斜率頭先講咗啦，-1/A 呢邊咧就係 B。咁個斜率咧應該係 L1 大過 L2啦，所以咁樣負 B 漏咗。好啦，然之後約咗個負號，轉方向啦。嗱，做多幾次大家明噶啦，要知道要轉方向，乘個 A 過去，又要轉多次方向，所以呢個啱嘅，所以 answer 就係 A 啦。OK，咁希望呢幾題大家跟到啊，雖然講得都有啲快嘅。好，去到另一題啦。嗱，呢一題咧又係近年比較多學生唔識嘅，咁佢哋以為呢一種咧就會用翻三角形面積比啊、邊比嗰啲關係，但係唔係喎。原來呢題其實我諗最重要考大家咧就係代數嘅技巧。好啦，題目嘅 background 大家睇到啦，PM 比 MQ 5:6，另外一邊咧3:4，跟住俾咗呢個四邊形嘅面積59，就問翻你嗰個細嘅三角形 MNQ 嘅面積。好，睇完之後咧，大家又係可以諗一諗啦。如果你做嘅話，會點樣做咧？嗱，冇一啲similar triangle 喎，冇呢個相似三角形嘅喎。好啦，做法係咁嘅。我哋首先俾咗比例，我哋試下用呢個比例先。呢邊係5H 啦，呢邊就會係6H。下面啦 ，QN 係3K。呢個 NR 咧就係4K。嗱，你見到我用 HK 兩個唔同未知數，因為兩邊嘅比例未必一定串連到一齊㗎，淨係同一邊先會一樣啫。好啦，我哋 set 多個 theta 喺呢度，set 多個 theta 喺度。好啦，下一步咧，我哋嘗試下諗下點樣計59咧。我哋就會用面積嗰個公式啦，1/2 AB sin C， 1/2 AB sin C 呢條式咧就係計三角形嘅面積。OK。側邊兩個邊長相乘，再乘 sin 個夾角 theta。OK， 將呢一個減1/2 sin，2/1 乘 6H 乘 3K 乘都係 sin theta。大三角形減細三角形就會出到59。咦？咁有啲學生睇到啦，而家三個未知數咪計唔到咯？咁有咩用咧？條式原來咧係唔需要計三個未知數㗎。由呢一邊咧，我哋化簡咧就會做到 HK sin theta 等於2。OK， 等於2。咁我哋最後要嘅面積係呢一個啊嘛。呢一個咪寫翻，其實咪係呢一嚿咯。1/2乘呢一個 6H 乘 3K 乘 sin theta， 代翻呢個係2落去，最後咪計到18咯。得唔得？呢個其實都考大家代數啦，同埋面積公式個應用。好，下一題啦，希望大家學到少少嘢啊。好，呢題又係近年熱門嘅，基本上年年都出，又係啱嘅比例比較少嘅，就係一啲 log graph 嘅應用。呢一個 log graph 嘅應用。好啦，今次咧，嗱，不如俾大家試一試畫啦。如果大家學過一啲 log function， 應該中四啱啱教啦，中五、中六嗰啲學生一定學過啦。咁今次佢俾咗個 y 截距咧 ，vertical intercept 就係6啦 ，horizontal 水平嘅 intercept 就係3。咁其實幅圖係點咧？就會係咁樣。呢一個係 log ay，OK，linear function 咁樣。呢個係6，呢個係3。嗱，大家應該跟到係嘛？直線嘅。好，知道咗呢個之後咧，我哋可以寫翻嗰條式出嚟，就係利用翻呢一條，我哋兩邊俾個 log 俾佢啦，放大少少。log ay 等於 log am 加 x log an。好啦，知道呢樣嘢之後咧，睇一睇翻啦，題目咧佢講咗一樣嘢好重要喎，原來個 a 咧係喺0至1之間。0至1之間，咁我建議大家咧就濕或者代啦，代個 A 係0.5，咁方便一陣計數，好好用其實代數。嗱，拆咗呢條先，呢啲資料我哋一陣再用。OK， 好啦，代個 A 係0.5咧，我哋睇到咧，其實從個頭先嗰幅圖像咧，我哋睇到 log 0.5 m 會等於6嘅。呢個係咩意思咧？就係頭先嗰條式，呢條式
嘅 y 截佢。嗱，呢度咧，大家要理解為 y 等於 mx 加 c 嗰個諗法，即係當係一條直線方程啦。而家咧 log am 就喺 c 嗰個位，即係 y 截佢嗰個位就會等於 log。好啦，咁 m 會點咧？我哋將個 log 0.5移過去，就變成0.5嘅6次方。咁大家撳機知啦，就會知道呢個係細過1。好啦，所以頭先話，如果大家仲係用 A 去表示咧，冇將個 A 變成0.5嘅話咧，你就未必撳機，即係可能會睇到啊 A 嘅6次方會點啊？咁大家就要諗一輪啦。咁如果變咗做0.6嘅，sorry 0.5嘅6次方咧，大家直接可以計到啦。另外啦，個斜率啦，斜率就係 log 0.5n。好啦，頭先嗰兩點你會計到斜率咧，就應該係負2啦。OK，所以啦 n 咧就會係0.5嘅負2次。咁呢個撳機撳到應該4嘅，所以呢個 statement 錯，得唔得？利用 y 定 mx 加 c 啦，最主要利用斜率同埋 y 截佢兩條式。OK，咁我查一查，做埋第三個 statement 俾大家睇啦。第三個 statement 咧，我哋要利用3呢一點。好啦，頭先我哋畫過幅圖啦，畫細少少。咁大家睇到咧係 log ay 同埋 x 呢一點咧係30。咁如果要代翻數字係點樣代法咧？嗱，有啲學生咧仲係停留緊唔識轉軸嗰個諗法啦。即係咩意思咧？佢會永遠代數就係代 x y。咁你知道，誒 log y 你代0唔得嘅喎，大家撳機知嘅喎。log 0係 undefined，冇存在冇意義嘅喎。因為咧今次其實唔係咁樣代嘅，我哋永遠咧代嘅時候咧係要成個去代。咩意思咧？x 成個代3啦。呢一個係成個代做0，OK，咁所以啦，代翻入去呢一條式，個 y log ay 成個代做0，OK，跟住 x 嗰 part 咧就成個代做3，即係照代3啦，咁樣代法。或者咧，大家如果聰明啲嘅話咧，咦？有學生諗到啦，代呢個咪要再拆個 log，咪做唔到呢條式咯，仲煩咗。咁我哋有個聰明啲嘅做法，唔好代呢個啦，我哋直接代咩咧？就係代翻原本呢一條式。嗱，寫一寫出嚟啦。可能大家有少少亂啊，代呢條式。嗱，個 x 咧照代做3嘅。好啦，個 y 代咩咧？頭先話 log y 係0啊嘛。如果 log y 係0嘅時候，咩數會出0咧？就係當佢係1嘅時候。所以對應嗰條式咧，就係1等於 mn 3次。所以原來咧呢個都係啱嘅。OK，咁就完成咗一條好難嘅一個 log graph 嘅問題啦。OK，暫時有冇人有問題？會唔會講得太快？我睇下個 chat room 有冇人有問題先，應該都冇啊嘛。OK，咁我繼續啦。好啦，去到另外一個熱門嘅課題啦。頭先提到就係四心啊，喺 long quad 裏邊，甚至 MC 咧，其實大家都留意到近年係比較興咁樣出嘅。咁呢一題咧 circumcenter 嘅，我哋中文叫做外心。外心。咁題目咧，其實呢條題目個背景好簡單啫。A、B 兩點啦，A0同0B。咁 A、B 都係一啲正數嚟嘅。好啦，佢話如果三角形 OAB 嘅外心啦 ，circumcenter 係喺呢條線上面，咁就求 AB。好啦，嗱呢度不如我停30秒啦，等我飲啖水，等大家諗一諗，可以試下畫翻幅圖。可以試下畫一畫幅圖，諗下點做咯。呢個可能做到就5星星噶咯，大家不妨試一試。係啊，如果諗到答案嘅話，都可以直接喺 chat room 嗰度講你個答案出嚟，咁我哋睇下有冇同學可以答到。係啦，可以喺 chat room 嗰度直接寫 A、B、C、D。咁如果做到個時間又好 OK 咧，咁其實大家可能就嚟緊5星星噶啦。咁都俾我留意下大家嘅表現啊。
有同學答咗 A 有同學答喎，咗喎，真係喎，幾好幾好，我好多謝你參與，積極嘗試挑戰都係一非常好，個奪星嘅其中一個因素。冇錯冇錯。嗯，好，咁我都開估啦，啱嘅喎，A 係犀利喎呢個同學，同埋我頭先留意到佢係咯，1分鐘之內已經做完喎，非常好。好啦，咁都講下個方法啦。首先咧，做呢啲咧，其實畫圖同埋定義兩個 skills 啦，或者兩個能力係不可缺少嘅。畫圖我哋先畫咗 O 先，O 嘅大家全世界都識噶啦，00就係呢點啦，A 咧就係呢個位，B 咧就係呢個位。咁 OAB 呢個3個人，畫到啦。咁問題就係好多學生會唔記得咗 circumcenter 外心係啲乜嘢？咁其實一個好好記嘅位咧，就係 circle 其實咩意思咧？就係一個三角形嘅外接圓。而呢一個三角形嘅外接圓嘅圓心咧，就係叫做 circumcenter。所以咧，大家可以咁樣記啦。佢既然叫做外心啦，呢度你可以加幾個字啦，就係外接圓的圓心。OK，如果中文版嘅學生咧，大家可以咁樣記，英文版就記住 circumcircle 嘅 center 啦。咁仲有一個特質，大家留意下。嗱，呢個咧大家應該學咗啦，圓嘅性質。呢個直角三角形，大家諗到啦。AB 就係直徑咯。如果 AB 係直徑，AB 嘅 midpoint 咪就係 circumcenter 咯。嗱，呢個技巧，如果大家聽得明咧，呢一題 MC 唔使1分鐘就做到噶啦。而家咧 center 咧。我哋用翻終點嗰條式啦，就係 A/2 B/2。OK， 將兩個坐標加埋除2，就揾到中間點呢一點嘅坐標啦。咁呢點頭先就係個 circumcenter 啊嘛，咁咪將 circumcenter 代翻落條式。OK， 嗱，我拆咗幅圖先。用錯。OK， 拆咗呢幅圖。好啦，揾到呢個 circumcenter 代翻落呢度。OK， 咁做少少化簡啦，最後做到 A 比 B 就係8/10，咁就係頭先嗰個同學仔答到嗰個答案啦。步驟其實唔係好多，但係考嘅就係個定義、畫圖技巧同埋定義。OK， 非常好啊。好嗱，呢題又係當年23年咧，據我所知係咁多年 DSE 好多學生都話最難嗰年啊，尤其long prep 同埋 MC 都係。咁當然就係話嗰年學生 feedback 翻咧，就係突然間多咗好多未見過嘅圖形，好多新嘅題型啊。尤其係呢一題，我估計當年都係30%人啱啦，又係啦，30% 人啱。扣除咗一部分25% 嘅人可能係撞啊，所以你減翻咧，實際識嘅人可能得5% 嘅啫。OK，咁如果你大家有做開 past paper 咧，應該有留意到呢一個問法。咁呢個我就直接講個方法啦。我相信呢一題比較難啲。咁個方法重點係咩咧？今次個題型咧係冇俾 ratio， 冇俾個 ratio， 冇俾到 ratio。平時嗰啲題目咧，你見如果係做一啲面積比邊比，佢通常會一開頭講咗呢條邊係1比1，呢條邊係2比3。但係今次題目嘅特別地方咧，冇俾到個 ratio， 佢純粹俾咗兩個面積啫，一個三角形嘅面積啦，同埋四邊形面積。呢一 part 係32，呢一 part 58。咦？學生就諗啦，呢兩個又唔係三角形比三角形，係咪？如果要中間咁樣界開佢，我又唔知界嘅時候嗰兩個部分分別係幾多，好似唔知點入手，跟住諗咗可能1分鐘就飛㗎啦呢題。好啦，咁呢一題大家如果要做咧，其實最重要嘅技巧就係佢冇俾 ratio 你咪切俾佢咯，點樣切法咧？就係呢一個係1俾呢個 A，OK，咁打斜都係啦，打斜，因為上下呢兩個其實大家睇到啦。逢親係漏斗形啦，我哋叫做漏斗形嘅 highlight 多次啊。呢個同呢個咧，其實就會係 similar triangle。similar triangle 個特色就係每條對應邊嘅比例都會一樣，所以我切一個1比 A， 另外一邊都會係1比 A。咁有咗呢個1比 A 就好好做啦。點解咧？如果你知道呢個32，隔離呢個就會係32A。呢一種咧，我哋叫做同高嘅三角形。當我哋遇到同高三角形咧，
呢個，佢哋大家都係以呢條邊為個高，兩個三角形嘅面積比就會直接等於邊嘅比例，即係1比 A。1比 A 嘅話，乘翻個 A 咪計到面積咯。OK，呢個叫同高。好啦，另一種啦，就係上下呢兩個，即係呢個同呢個漏斗形就係 similar triangle 啦。咁所以咧，面積就會要 square 32A square，因為佢個面積比咧就會係邊比例嘅二次方。好啦，做到呢度咧，大家再諗多10秒鐘，睇下諗唔諗到點做啦。而家咧，我哋有咗紅筆 32A 同埋 32A square， 再做落去咧，其實就係咁樣啦。32A 加 32A square 等於90。個90點嚟嘅咧，就係呢兩個加埋。其實個意思就係話呢個係平行四邊形嘅一半啊嘛。咁下面嗰一半我哋知噶嘛，兩個面積咪即係一樣咯。咁一樣嘅話加埋就會90啦。然之後我哋解呢個 quadratic equation 啦，撳機 formula 01大家知噶啦，就會計到 A 係5/4。當我哋計到 A 係5/4咧，代翻呢個 A 入去就會計到50啦。OK， 呢一題又係比較難嘅一啲面積比問題，得唔得？好，咁我哋再落啦。後面應該仲有幾題啊！嗱，呢題初中嘅，我想真係俾大家試一試做同埋溫書啦。因為現場我相信有幾個都係中四嘅，中四咧就對於呢個課題，呢個課題應該中2或者中3教嘅。咁對呢個課題可能佢會比較熟悉嘅。咁俾大家又係少少時間，我哋互動下啦，睇一睇先。頭先有一位同學答咗啦，依家我講少少啦。個題目就係話有個正方形 ABCD。隔離有個正五邊形 ADEFG， 再隔離有個正六邊形 ，OK？咁題目就係叫你求呢個角 ABK。我而家幫大家 take time 啊，1分鐘睇下大家有冇人做到。OK， 試一試先。開始啦，大家。最快嗰啲咧，可能唔知啊，之後會唔會有啲禮物俾大家啊？所以大家積極少少參與啦。家長如果識嘅話，都可以試一試喎，或者 Aston 嗰邊同事都可以試下。好，你會 feel 到時間過得好快嘅，做 MC 嘅時候，應該夠鐘啦，1分鐘。好啦，暫時有冇人答到？有同學答 A 啊，A 喎，有個 OK。係啦，都好多謝同學參與先。係啦，OK，其他人等多10秒鐘，有啲人係咪最後一腳啊？埋門最後一腳，撳到最後一個位啦，等多幾秒。OK，好，開估啦。答案咧啱喎，又幾叻喎，啲同學仔都係 A 喎，呢個好，非常好啊，又啱啦。今次咧，我哋重溫下啲角度相關嘅定理啦。咁正方形大家知啦，呢一個位係90度。五邊形嘅內角咧係108，108點嚟嘅咧就係5減2乘180除5啦，嗰個內角公式啦。咁呢度一樣啦，六邊形就係120。咁大家知啦，如果我哋將360度減晒呢啲角咧，就會做到呢個角係42嘅。OK，好啦，咁跟住點做咧？又好似呆咗啦，有啲學生，咦？而家係計呢個角喎，咁我又冇隔離呢一個，咁點做咧？咁大家可能忽略咗一個等腰嘅資料，因為咧呢幾條邊係啊，呢條邊等於呢條邊，又等於呢條邊，又等於呢條邊噶嘛。OK，因為呢啲黐埋一齊嘅 regular polygon 全部都係等邊噶嘛，咁變咗咧，原來呢個三角形 highlight 多次啊，呢個三角形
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咁所以呢個角咧就可以180減42除2，答案咧就係69度啦。非常好啊，有同學做到啦。嗱，證明大家知道啊，初中啲嘢其實都好值錢㗎。一條 MC 基本上喺 DSE 嘅分數裏邊就佔成2倍左右啦，1.5至2分。咁基本上 DSE 嚟講10分左右就係一個 grade 㗎啦。好，嗱呢一題咧中四 quadratic equation 我都想同大家試一試，因為有好多唔同方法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咩方法做得比較快。OK，嗱又試下咯，我哋又俾1分半鐘啦。題目就叫你好簡單啫，M 係一個常數，要你解呢個方程。咁 A、B、C、D 4個 choice。好，又俾1分鐘時間大家去諗一諗。咁我哋呢邊計時，咁大家積極參與一下，挑戰一下，試一試。有同學首先有一個仔答咗啦。同學咧，係啦，應該係頭先參與過嘅同學。呢位同學係咪 Form 6㗎？介唔介意寫一寫低你嘅年級 ？Form 5，OK。睇嚟準備得幾好喎，可能好多題目都見過或者做過啦。OK，嗱，見佢都做到嘅，個時間都滿意㗎啦。我諗 within 1分鐘就非常好啦。另外有咁呢度同學都係咗 B 嘅，係啦，都係係差唔多時間。非常好，非常好。好兩個都係啊。 B。嗯，好啦，正確答案係咪真係 B 咧？係啱嘅喎。用錯筆添。B，OK，B。好啦，咁呢度其實有3個方法㗎，大家可以 compare 下，用緊一個 advanced 啲嘅方法、快啲嘅方法，定係一個比較蠢啲嘅方法啦。最蠢嘅方法都要俾大家知㗎啦，唔使認㗎啦，大家可以知道就得㗎啦。最蠢嘅方法係咩咧？就係將呢度展開晒佢。我都寫少少啦，雖然都唔係好願意寫啦，咁蠢嘅方法。咁啊，展開晒佢。跟住咧，再用翻啲 factorize 嘅技巧，即係搬去一邊去做。咁你知道好唔舒服噶啦，有個 M 喺度，因為冇得撳機嘛。咁所以呢個方法最麻煩嘅地方就係要你人手做一個因式分解 factorization，所以唔建議嘅。考試係好嘥時間，亦都容易錯。好啦，咁有咩 smart 啲嘅方法咧？咁 smart 啲嘅方法，第一個就係我估大家頭先你哋2位同學都用到啦，將呢個 answer 代翻落去 x 嗰度。代翻落去 x 度，然之後用左方啦 left hand side 等於右方 right hand side。如果真係做到呢一個嘅，咁嗰啲咪就係 answer 咯。呢個就係 advanced 啲嘅其中一個方法。好啦，咁我會點做咧？我嘅方法係咁樣嘅。逢親喺呢一種代數解方程嘅題目，如果咧題目有個 m 俾你，答案又有啲 m 俾你，其實我哋會話佢係一個恆等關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個 m 係咩數字？理論上只要佢滿足呢個方程，個解就一定係呢一個。好似我頭先第一題咁啦。既然恆等關係嘅話咧，我哋就可以代 m 係一個數。今次揀咗個 m 係2。嗱，大家可以跟我一齊心算啦，應該做到好快嘅。代個 m 係2咧，右手邊就做到-2，即刻咧變咗一條可以點啊？撳機嘛，學生最中意撳機噶啦。即刻做到1或者2。好啦，1或者2即係對應 A、B、C、D 邊個答案咧？由於今次題目係代咗 m 係2噶嘛，大家試下心算。
2減1，4減2，咪就係我哋要嗰個答案咯。所以好快計到 B 個 answer，得唔得？所以咧，大家嗱成日都講噶啦 ，MC 得1分鐘40秒，即係100秒。睇題目可能冇咗10秒、20秒，咁你仲要諗住去運算，仲要揀答案咧，一定要學下啲 advanced 啲、快啲嘅方法，得唔得？希望呢條題目嘅分享都跟得到。好，再睇啦，呢一條又有特別技巧嘅。咁呢一題咧，我就唔叫大家做啦，希望大家攞紙筆抄低啦。我自己俾咗個名佢嘅，雖然個名就唔係特別，冇乜特別啦，我哋叫做代一法。代一法，咁點代咧？嗱，呢一條式俾大家了解下先個題目背景。佢話 set 咧，Z 就係 varies directly as square of x and inversely as y。咁即係佢係咁樣啦。Z 係 sorry， 佢係正比 x 嘅2次方，同時反比個 y。OK。咁個 k 就係一個常數啦，呢度呢個係一個常數。跟住啦，佢話 x 增加20%，y 減少20%。對於個 set 嚟講，佢會有咩變化咧？個百分變化係幾多咧？好啦，代一法嘅精髓係點咧？我哋首先將個 set k x y 全部代晒做1，呢個係一個舊嘅情況啦。原本嘅情況，好啦，新嘅情況會點咧？我哋寫一寫佢隔離啦，用紅筆。新嘅新嘅 set 我哋撇一撇啦。呢個係新嘅 set，k 係一個常數不變1。好 ，x 增加20%，即係1.2；y 減少20%，即係0.8。喺呢度漏咗2次，爭啲中伏啦。好啦，咁樣咧，我哋可以撳機啦，又係。撳機咧，原來呢度數字計到係1.8，咁醒目嘅同學已經知個答案啦。如果一個數由1變成1.8，咁即係增加幾多 percent 啊？冇錯，就係80% 咯。又或者大家如果中意用式嘅，咁咪新減舊除舊咯。新減舊除舊乘100%，咁撳機都會計到80% 差，得唔得？大家記一記啦，用代一嘅方法，咁啊千祈唔好用書教你嗰個好詳細嘅方法啦。喺 MC 就唔係咁值得寫咁多嘢啦。OK，呢個記一記佢啦，代一嘅方法。好，另一題，呢題又係考大家初中知識嘅，我又想大家試一試做喎，試一試做咯，又嚟睇下頭先兩位同學答唔答到先。呢條題目印象中都係35% 嘅人啱嘅啫。題目好簡單啦，有兩個直角三角形，咁就要你考 BC over AD 個比例，咁就用 sine、tangent、cosine 呢啲去表示。好，幫大家計一計時咯。好，試下1分鐘左右，睇下大家做唔做到啦。已經有同學答咗 A 咯，頭先咁快？答過，係20秒啫喎，咁快手？4 5頭先答咗個同學。OK，非常好啊！睇下有冇其他先，未必啱㗎，大家同學都可以繼續挑戰下，嘗試下。係啦，咦，有個準備寫緊 A 喎，都係。都係非常好。頭先答過都係。係咪都係 Form 5啊？呢位同學。OK，幾好，準備得唔錯，準備得唔錯。好，時間應該過咗1分15秒啦。咁兩位同學做得啱唔啱咧？係啱嘅。嗱，呢條題目，如果大家對 sine、cosine、tangent 呢啲三角學唔係咁熟咧，咁就要溫一溫啦。咁咧，大家應該記得啦。對車輪、車對輪，咁我哋好快溫一溫書啦。我驚大家可能有部分。可能初中嘅時候迷失咗啦，唔係好熟。咁我哋以呢個角嚟做個例子啦。呢個角個名叫 phi 啦。phi 嘅 sin 咧就係對除斜，
OK，sin phi 咧就係對除斜。好啦 ，cosine 又點咧？就係鄰除斜，鄰邊呢條除斜邊。最後 tangent 啦 ，tangent 又點咧？拆咗佢先。tangent 嘅話咧就係對除鄰，對邊除鄰邊，得唔得？我哋好快 review 翻呢3個定義啦。好，今次呢條題目咧有咩特別技巧咧？我會做 sin cosine 喺，尤其是喺 part one 啦，即係 part A 嘅部分咧，我會通常教學生留意下有冇直角三角形。如果係直角三角形嘅，就可以用到一啲 sin cosine 嘅關係。呢個直角，同樣呢個都係直角。咁仲有一個三角形嘅，呢個用唔用到咧？唔係直角，可能要用 sin formula、cosine formula 嗰類高中嘅嘢就未必用得着噶啦。呢一題好，跟住咧我哋會揾啦。咦，頭先嗰兩個直角三角形都有 CD 嘅喎，都攬住 CD。咁我又設啦，設個 CD 係1，我自己好中意設1嘅，1方便化簡啊嘛。好啦，跟住 BC 同呢條邊有咩關係咧？原來就係頭先講過啦 ，tangent 嘅關係。所以啦 ，tangent phi 就會係1 over BC。換句話講咧 ，BC 就係咩啊？1 over tangent phi 咯。OK， 移項翻過去，咁啊做咗第一個啦。拆咗呢度先啊，呢度。OK， 然之後啦，我哋攞埋大嗰個三角形呢一個位，照舊啦。DC 係1，今次個主角係 AD 呢條，咁就用 sin 去做啦。今次就係 sin theta 啦，就會係1 over AD， 咁變相咧 AD 就會係1 over sin theta。OK， 兩個相除，分子分母倒轉啦，嗰啲識噶啦，就應該做到 sin theta over tan theta，tan phi 咯，得唔得？希望講得清楚啊，俾一啲可能未熟嘅學生。OK， 再落啦。嗱呢題咧又係常考嘅，而家咧 DSE 有個考評局啦，或者咁講，有個潛規則啦，叫做就係佢唔出 solve equation 啦。因為佢知道 solve equation 係人都識啦，將 A、B、C、D 嘅答案代入去，咁啊變咗好多時候用代入法去解決，即係好似頭先前一兩題，咁變咗佢唔出咁多，佢就轉一轉，佢用另一個 concept 就係考你有幾多個 roots 啊，幾多個 roots，咁呢種點樣拆解好啲咧 ？OK， 第一樣嘢要識得解呢個 quadratic equation 先，呢個二次方程，咁呢個二次方程撳機咧會撳到兩個答案。就會係 cosine theta 等於-1/4或者1啦。嗱，如果大家真係唔記得咗呢個咧，提一提大家啦。計數機 formula 01，跟住撳4，撳-3，撳-1，跟住撳 execute 啦，跟住撳兩下就會計到呢兩個啦。Just in case 啦，大家有學生中4、中5、中6都好啦。如果唔記得咗呢個二次方程嘅解法咧，就撳機去做啦。好啦，翻呢度啦。題目咧就話而家係喺0至到360度，但係唔俾0嘅喎。嗱，呢啲 tricky 位大家留意下，佢個不等式符號呢度細個等於 ，OK 係唔俾0嘅。好啦。咁呢條題目，我建議大家學多樣嘢，就係個圖像。究竟 cosine graph 會點咧？呢個 theta，呢個 y 啦。如果 y 等於 cosine theta 幅圖咧，其實就會係 U 字形咁樣落去。即係話呢個位0度啦，一開頭呢個位落嚟就啱啱好360度一個周期，360度一個周期。好啦，而家諗下啦。cosine 大家都知啦，最大係1，最細係-1，所以一條線就啱啱好掂到呢兩點。啱啱先講完啦，0要唔要做答案咧？唔要嘅，因為題目呢個位唔俾0啊嘛，咁即係由360度一個答案先啦，圈一圈佢啦，藍筆圈去 ，OK。跟住-1/4喺邊個位咧 ？y 等於-1/4嘅時候就喺下面呢個位，咁就應該相遇兩點啦。OK， 兩點嘅意思即係有兩個 x 或者兩個 theta 嘅答案，咁所以 totally 咧應該係有3個答案。OK， 咁樣就唔使撳機啦，直接用圖像去解。OK， 同埋要留意下佢俾嘅範圍呢一度
佢俾嘅範圍係0至360度啊，要唔要埋0，要唔要埋360度咧，就會影響到個答案。有好多學生就係冇睇清楚呢個位，就揀咗 B 啦。OK，咁呢個就係呢一條嘅解法。好，再落啦，四心嘅定義嗱，呢題相當重要啊！希望今年咧，我估一定會出四心噶啦。爭在個問法係問呢一種啦。定係叫你計數，定係好似頭先嗰題 circumcenter 揾一啲 A、B 裏邊嘅比例等等啦，好多種唔同問法嘅。但係個概念咧，大家記住，我哋學數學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認識數學嘅知識、數學概念。OK， 到時點樣去解題就係因應翻你嘅概念去做。好啦，呢一題目個背景啦 ，GHIJ 分別就係 centroid 內心 ，sorry 形心，呢一個係垂心，呢個先係內心，呢個就係外心，四心喺晒度啦。咁今次個三角形有啲特別嘅喎，係一個等腰兼且係鈍角三角形。咁我嘗試用按比例畫啦，呢兩個係22度，中間就係136鈍角三角形。咁掹翻低啲 point 啦，呢個係 Q，呢個係 R，呢個係 P。好啦。呢條題目俾1-2分鐘，大家試下畫四心啦，試下畫翻幅圖，究竟嗰啲 H 啊、I 啊、J 啊、G 啊喺邊個位置？再望一望 ，OK， 睇下大家背唔背到四心嘅定義、個畫法等等啦。啊，俾1分鐘大家試一試啦，呢一題。好快喎，好快手，好快手。仲有時間啦，大家可以再諗一諗。咦？頭先係咪有人寫咗個答案？呢批唔同咗，定係我睇錯？未有人答啊嘛？有冇人答到啊？嗰個呢一題41題，可能真係要多少少時間啦。有冇人會試一試？嗱，考試咧可能仲學得啱嘅，即係你 choose the best answer，睇下以你嘅認知覺得邊一個 answer 最合理嘅，咁就揀咗嗰個先。A 有個問號喎，即係可能唔肯定啦。好積極嘗試啊！呢位同學，頭先佢試咗即係一開頭係第二個答案嘅，咁但係可能佢諗再清楚啲，就覺得係 A。明白。OK，其他 Matthew 咧，係咪之前答過？係啊，都答過，都答啱過。OK，好，咁直接講咯喎，呢題可能真係比較深啲嘅，一次過考晒四心。咁咧，我哋嘗試下揾咗嗰啲位置或者個定義先。OK，先講 centroid 先。centroid 咧，
嗱，呢個幅圖咧可能會好花㗎，因為要畫晒四心，所以大家自己攞張紙或者攞 iPad 喺隔離畫清楚少少啦。我盡量 present 得清楚啲。好啦，centroid 咧本身係咩咧？就會係三條 median。median 係咩咧？就係中線，即係啱啱好由 Q 去到呢度嘅中間點。OK，咁我咁樣畫啦，三條，跟住第三條 OK 咁樣畫一樣嘅。咁大概咧嗱，我唔 show 太多線啦，因為會好花。大概個 centroid 會喺邊咧？應該係呢啲位置度，呢個就係 G， 得唔得？嗱，大家希望整理一下啦，自己 mark 翻低啲線啦。好啦，第二個啦，第二個就係 oval center。oval center 中文叫垂心啦，咁就要拉三條 altitude，即係一啲垂高。咁譬如呢一條，將呢條線延長呢度，呢一個垂直嘅，呢條就係 altitude。嗱，呢度可能要畫一畫啦，喺出邊用呢個鉛筆畫一畫先。OK，呢條係第一條 altitude 啦。其實留意到啦，因為等腰三角形，所以頭先呢條線咧，90度呢條線咧，都會係 altitude 嚟嘅。OK，第三條都會去到呢一點啦，所以呢一點鉛筆相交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嘅 oval center，即係 H 啦，呢個位得唔得？兩條 altitude，好啦，跟住 in center，in center 我嘗試唔用 angle bisector 嗰個諗法，我嘗試用內心，即係內圓，內心可以理解為內接圓圓心，咁即係話呢個三角形，如果有個圓喺中間掂住佢哋嘅，佢個圓心喺邊咧？咁就會喺呢一點，其實都係呢個位附近啦。嗱，所以幅圖真係好難搞。查咗呢個先，應該內心咧都會喺呢啲位置 in center。好啦，講到呢度，大家會發現，咦？點解好似全部都係同一條線嘅？因為呢條線有咩特別啊？鉛筆呢一條線有個藍色箭嘴呢個位，其實佢係咩線咧？佢又係垂直平分線 perpendicular bisector，又係角平分線，又係 median 即係中線。亦都係 oval 即係 altitude，咁所以咧，其實四心都關佢事嘅，都一定係喺呢一條線上面。OK， 得唔得？好啦，仲有一個心我哋未畫嘅就係 circumcenter。circumcenter 今次會喺邊咧？啊，circumcenter 頭先我哋有一條題目講過啦，睇下大家記唔記得？就係外接圓嘅圓心。外接圓即係啱啱好個圓包住呢三點啊！你見我畫埋下一個 page 啦，唔夠大。OK， 外接圓嘅圓心大概喺呢一度，sorry， 大概喺呢度。呢個就係 circumcenter J， 得唔得？咁呢幅圖咧就 summarize 晒四個心嘅畫法啦，同埋大概嘅位置。嗱，希望大家如果有機會睇翻 recording 嘅時候會清楚少少啦。有啲線因為唔想一幅圖 show 晒啊，如果唔係會好花好花。OK。好啦，拆咗呢度先，再回應翻我哋想做嗰個題目先。好啦，而家佢話啦 ，G 係咪 lies inside 咧 ？centroid 一定喺個三角形入邊嘅，所以無論你鈍角、銳角都好啦，都會喺入邊。呢個啱嘅。H 係咪 outside 咧？咦，今次畫到啦，由於係鈍角三角形，所以 H 咧就喺出邊，啱嘅。好啦，最後睇埋呢個，有啲學生睇錯咗喎，IJ。Q 係咪同一條線咧 ？Collinear 原來係錯喎，所以正確答案咧，頭先同學仔答得啱啦，就係 A 嗰個。得唔得？咁希望呢條題目幫大家重溫翻四心啦，同埋喺個三角形點樣，即係俾個三角形你點樣畫翻個四心。OK，好。題目咧，我哋今日分享就差唔多啦。之後咧，我哋會講少少究竟而家你哋如果係中四或者頭先比較多係中五嘅，咁嚟緊應該點樣準備呢個 DSE 課程或者 DSE 嘅考試咧？咁我下面有少少嘅溫習嘅方法或者心得俾大家分享下啦。咁第一咧就係我覺得學一樣嘢咧，我自己細個都好中意數學嘅。其實讀數學你話係咪好有趣咧？其實係因人而異嘅，老實講。但係要做到點樣攞到個趣味咧？其實我覺得第一步你係真係要明，
真係要理解到個數學定理，你先會掌握到，而唔係死背啊，死背F 對 MA 咁樣，可能背一紮公式，然之後去應用咁樣。譬如呢度可能 angle sum of polygon 你背啦，n 減2乘180度就係 n 邊形嘅內角，跟住做100條數，然之後就背到好似有我哋叫肌肉嘅記憶，咁不斷咁去做，咁變咗好似成個過程裏邊，你好似冇理解個數學知識，就冇咁理想啦。咁第一步我會好強調就係大家要真係明嗰個 theory 先，明嗰個定理，明呢條公式點樣諗出嚟，起碼明少少，明一半，明70%，好過你完全唔明齋背公式咯。咁呢度分享下就係話一兩個其實 Form 2學嘅一啲定理啦，Form 2學嘅。我假設大家而家見到一個多邊形，我當係我連起佢啦，我當係一個幾多邊形啊？1、2、3、4、5、6、7，當係7邊形先啦。咁呢個7邊形點解嗰個內角咧就一定係7減2乘180度？點解唔係7減3乘180度？又或者點解唔係7減4乘260度或者360度咧？即係究竟條式嘅原理係點咧？啊！如果知道，我都想睇下依家呢一屆或者而家在座嘅學生有冇人知咧？因為我呢個問題，我係 keep 住每年暑假都會問啲學生，誒，究竟佢哋有冇一個認知嘅咧？佢哋讀數學嘅態度係點嘅咧？不如依家趁呢個機會啦，俾1分鐘大家諗一諗，大家 recall 下啦。幾年前大家接觸呢條公式嘅時候，其實係咪就係背咗佢咧？定係真係知道點樣諗出嚟嘅呢個公式？嗱，可以簡單打下字啦。我估大家未必開麥講噶啦。好似有人寫緊啦，睇下係咪我心目中嘅答案先。其他同學仔都試下諗下啦。以前究竟學呢條式嘅時候係點樣理解佢嘅咧？定係純粹做練習，即係話老師講完信咗佢啦，跟住就做好多練習去記住佢啦，考試去用咁樣。有冇同學仔試一試？好，咁我試下簡單講下啦。嗱，今次如果係七邊形咧，其實我哋會知道佢 cut 到幾多個三角形咧？放大少少。嗱，大家去數一數啦。如果係七邊形咧，應該可以 cut 到1、2、3、4、5個三角形。其實好簡單嘅啫，大家行多一步咧，去理解呢個定理就可以將呢條式理解得再清楚啲。好啦，既然佢切到5個三角形，每一個三角形有3個角，係咪？呢啲3個角、3個角、3個角，大家知㗎啦。藍色嗰啲角加埋係180度啊嘛。咁既然佢 total 有5個，咁咪即係變咗5乘180度，就係呢個多邊形嘅內角咯。好啦，跟住你會諗啦，咦？點解一定減2咧？嗱，呢個可能你要用多啲唔同嘅例子去試啦。譬如4邊形切到2個，5邊形切到3個。咁個規律就係，當你有 n 咁多個邊形嘅時候，就會切到 n 減2咁多個三角形，得唔得？咁我哋對呢條式有多一層次嘅理解，咁就唔使死背啦。好啦，再分享多個，睇下大家明唔明白？就係有一個好得意嘅定理嘅，我自己覺得好得意嘅地方就係話，咦，無論一個幾多邊形嘅圖形都好，佢外角和一定係360嘅喎，即係話三角形外角係呢一隻啦，加呢一隻啦，再加呢一隻。四邊形任意嘅四邊形啦，呢隻加呢隻加呢隻加呢隻都一定係360度。點解嘅咧？嗱，好唔直觀嘅喎呢個。
即係你會覺得，咦個圖形多啲邊，好似啲角會多啲，理論上加上嚟好似會多啲嘅喎，即係會有咁樣嘅諗法啦。雖然未必一定啱，係啦。好，咁呢個嘗試下咁樣去理解啦。嗱，我哋知道咧，一個多邊形內角頭先講咗喺呢一度，紅筆呢四隻就係內角，內角。跟住藍色筆咧，呢四隻就係外角。咁我哋留意到一個好簡單嘅關係啦，就係一隻內角咧，呢條線一直線嚟㗎，呢度直線啦，畫得唔好靚。呢度四條直線，四條直線，一條直線嘅角加埋就係180度啊嘛。咁即係話內角加外角就等於180度。OK，咁譬如我用四邊形呢個做個例子啦。而家四邊形嘅內角咧，就會係4減2乘180，內角總和啊。跟住四條線嘅總和就會係查一查呢度先，唔係好夠位。四條線加埋咧就應該係4乘180，咁剩翻嗰個咪就係外角總和咯。咁大家撳機或者心算計到啦，外角總和咧就一定360。咁我哋數學好多時候就要證一個一般性嘅。咁呢個一般性嘅意思就係話，咦，如果佢 n 邊形咁點咧？只需要改一改佢啦。呢個改做 n，OK，呢個改做 n，其他唔需要改啦，照 keep 翻，你都會做到任何嘅多邊形嘅外角都會加埋等於360咯，得唔得？咁通過呢個過程咧，其實大家嘅理解對個知識點啊，對個 concept 啊，對個 formula 嘅認知就會深刻好多，得唔得？就好過你做100條數、1000條數，係咁入啲公式，得唔得？所以第一步希望大家做好理解嗰方面。好啦，操練就緊㗎啦。第二步，因為操練始終你要見好多唔同嘅題型啦 ，apply 你嘅 skills 啦 ，apply 你嘅 formula，做數嘅數感啊，兼且就係個小心嗰個程度啊等等，呢啲都要練翻嚟嘅。好。最後反饋，我想講一個簡單嘅例子嘅，就係其中有一年啦，有個學生都讀書啊，溫習好叻嘅。我見佢每次咧都帶 iPad 嚟，咁我同佢去傾啦，或者溫習嘅時候咧，佢好有效咁樣去記錄。咁大概做法係點咧？佢會將每呢條題目可能呢度影低張相，然之後寫低佢原本做嘅方法。跟住佢可能呢條數學到一啲，譬如頭先講一啲特別方法，佢就會 mark 低喺呢一度，逐點逐點嘅 mark 低。跟住最後咧，將呢個圖咧，佢就改個名。可能今次係學 sin cos sin cos，跟住學咗啲咩方法，可能教佢哋解方程嘅圖像嘅各樣嘢寫出嚟。咁每一次去溫習咧，就可以開翻呢個 file 啊，即刻知道呢個重點。甚至可能佢 search 同一個課題，譬如解方程嘅課題，佢會有好多呢一啲相關嘅圖片俾佢睇翻。咁我覺得而家去到即係呢個年代啦，呢個大家都有 iPad，大家有電話嘅年代，大家嘗試下用呢一個學習方法，我覺得對於學習數學嚟講更加有系統啲。因為有時你做好多條數，但係唔知道學咗啲乜，呢個係最大嘅問題。所以咧，方法裏邊呢一點提到反饋就係好多時候係最理想就係學校老師或者補習老師幫到你啦，可以 feedback 到俾你啊，你邊啲題目做得比較慢，邊啲部分比較弱嘅，最理想可以做到咁。但係如果好多時候你自己溫習，點樣自己俾到自己一個 feedback 一個反饋咧，就係透過你用 notebook 啦，或者用 iPad 等等呢啲方法去記錄低一啲重要嘅方法，係啦，或者係。甚至係可能之後你會發現，咦，有啲 MC 我成日做都係做得太耐，咁你都要 mark 低就係有啲咩更加有效嘅方法去做咯。好，另外就係做數操練唔少得㗎啦。咁希望大家喺準備 DSE 啦，可能仲有1年或者2年時間。咁通常喺我哋 centre 啦，或者我哋課程啦，會有基本練習去重溫翻大家啲 basic concept 啊、formula 嘅應用啊、past paper 做參考啦、名校嘅試卷啦。名校試卷通常會比 DSE 嘅難啲嘅。
咁喺題型方面又會出啲可能比較少見啲嘅。咁其實就係幫大家去擴闊下個題型啦，同埋訓練多少少思考。跟住網上練習同埋一啲評估啦，最後同埋一啲教學短片定期去做 revision。咁我希望就係話呢個配套可以幫到大家去準備得最好嘅 DSE。希望以攞星為目標啦，因為而家其實好多學科你聽過人工智能啊、computer science 啊，或者係金融啊，甚至可能係醫學科，你讀好數學其實對你升學好有幫助。好，咁下邊咧就會交俾詩詩講翻啦，就會介紹下我哋 DSE 一啲課程啦。係，大家好。咁我都講下，好多謝今日大家參與我哋呢個 seminar 先啦。咁亦都好多謝 Dan Sir 幫我哋即係分析咗好多唔同嘅 MC 嘅題目啦。咁其實咧，我哋咧都會有個DSE 嘅數學課程啦。咁就係課翻咧，其實就對象就係中四、中五、中六咧，我哋都會有分別適應即係適合嘅一啲數學嘅班別啦，俾同學去上嘅。咁我哋咧有兩種嘅。咁其實咧就一種就常規嘅課程啦。咁 regular 嚟講咧，咁其實基本上咧，我哋都係預翻每個禮拜去進行嘅。咁就每堂1個鐘啦，咁就總共30堂嘅。咁其實有分小班教學同1對1嘅。咁詳細咧呢個可以再同我哋去查詢翻啦，或者其實我哋之後咧都會聯絡下啲同學啦，咁睇下你哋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去想了解嘅。咁另外我哋會有個暑期嘅課程啦。咁暑期嘅課程咧都會係針對翻咧一啲唔同嘅即係適合翻，譬如可能你嗰個年級嘅一啲內容啦，咁樣點樣銜接上去啦，又或者點樣可以去應付 DSE 嘅考試啦，咁做好一個準備喺開學前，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課程啦，亦都係好 popular 嘅，係啦，呢個暑期課程，咁就係10堂啦，每堂一個1.5小時，即係個半鐘啦，係啦，咁就我哋 centre 灣仔協成海灣仔中心嗰度上嘅，咁除咗上嚟之外啦，咁亦都可以透過網上嘅形式去進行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有關 DSE 數學課嘅一啲課程，咁可以俾大家去了解啦，亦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咧去到即係應付嗰個 DSE 數學嘅考試咧，應付得更加理想同埋更加有信心嘅，係啦。咁樣咁呢度李 Sir，你有冇咩補充啊？想關於嗰個課程嗰度？課程個簡單講個設計啦，我哋嗱，其實我哋通常暑假咧，如果課中5升中6學生咧，我哋通常 prefer 係溫習為主嘅，咁就會主要講一啲譬如 DSE 常考嘅 topic 啦，譬如頭先講話可能 log 啊、3D 啊、probability 啊等等一啲 DSE 比較重要喺 Section B 嘅課題，咁就用一啲我哋嘅教材啦，跟住會配合埋 DSE 常見嘅題目等等，好似用頭先個形式都會講多少少 MC 嘅技巧咯。咁希望學生係喺課堂上除咗會操練之外，都會學下啲新嘅，譬如解 MC 啲重要技巧，係啦。咁另外咧，之前應該我哋會有或者嚟緊啦，我哋有個評估嘅。咁呢度可以講少少啦，遲啲佢哋同事都會俾到一個詳細少少嘅資料俾大家。就係咧，因為大家我諗中五、中四學生都想知道啊，其實我依家嘅準備夠唔夠咧？我而家可以攞到咩 grade 咧？即係大概用個 DSE 嘅標準嚟講。咁所以咧，我哋都想整一個評估俾大家。咁個評估咧就應該係譬如中五嘅有40幾條 MC，咁就喺個評估裏邊會分咗唔同課題，都係跟 DSE 嘅模式嘅。咁做完個評估之後，你會知道咧，你邊啲課題比較好啲，邊啲課題比較弱啲，同埋咧，仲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話個 test 咧可以幫你哋計埋每一條所用嘅時間，係啦，因為頭先我哋要人工自己做噶嘛，自己落開個手機啊，開個 timer 喺隔離，但係咧，如果你係真正去做呢樣嘢，其實你冇乜可能噶，除非你媽咪好有心咁逐條逐條喺隔離幫你去計啦，但係現實嚟講係好難做到呢樣嘢，我相信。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join 埋呢個評估咯，咁就知道啊，原來我呢條題目哇點解做咁耐？平時唔覺㗎，可能有人幫你計時或者個系統幫你計時嘅時候，你會發現，咦呢條我原來用成3分鐘先做到喎。咁但係3分鐘其實已經超越咗嗰個DSE 嘅要求啦嘛。咁變咗大家可以嚟參與下個評估咯，大家可以知道下自己個時間掌握得好唔好啊，同埋邊啲課題嘅強弱等等咯。呢個應該下一頁有嘅，好似個 slide 係關於個評估。好，我已經預先講咗啦。OK。
睇下你有冇。嗯。係啦。咁就其實我哋就會有個頭先阿禮 Sir 都講咗，其實我哋會有個免費嘅評估啦。咁其實呢個評估咧，其實都好幫到啲同學嘅，因為咧基本上你即係其實做得好唔好或者想更加進步嘅話，基本上都係要從理解自己有啲乜嘢唔清楚啊，或者有啲咩可以進步嘅地方啦。咁其實好多時都係錯誤中學習啦。咁所以咧，其實都非常之建議咧做呢一個評估啦。咁係特別設計嘅。咁啊中四、中五、中六咧各自有自己評估嗰個題目嘅。咁就係可以等到頭先禮 Sir 有講到啦。第一啦，了解翻自己邊一啲題目邊一個 session 可能係強啲啦、弱啲啦，可以針對性去解決個問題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可以最緊要就係可以知道自己用咗幾多時間，究竟我點樣可以更加進步啊？譬如我強嗰啲地方點樣可以時間上再爭取得好啲咧？又或者可能我用得比較多時間去某一啲題目嘅，咁點樣可以加快嗰個速度咧？咁呢個都好影響攞嗰個 grade 最後嗰個係啦成果嘅係啦。咁亦都係我哋好多學生 feedback 翻到嚟改善咗呢啲地方之後咧，令到佢哋有信心啦，同埋實際上嗰個 result 都係更加好嘅，係啦。咁所以就可以即係參與呢一個評估咯。咁我哋都會因應翻佢嗰個中幾嘅程度啦，同埋做評估之後啦，我哋都會簡單分析翻，去到講翻俾佢聽嗰個情況啦。咁佢適合一啲點樣去到更加進步嘅一啲課程，適合你哋嘅咁樣咯。係啦。咁如果今日咧聽完講座之後啦，其實就係可以攞到呢個免費嘅評估之餘啦，咁就會有一個報名課程嘅優惠嘅，咁就會有85折嘅。咁我哋會有個 early bird 啦，咁就會去係啦。咁一般嚟講咧，我哋一個禮拜嘅 early bird 嚟嘅，咁呢個可以即係我哋安排評估嘅時候啦，再詳細啲再同你哋講翻咁樣咯。咁去到呢一度啦，咁基本上咧，其實我哋就有個 Q&A 嘅 session 啦。無論係關於個課程又好啦，關於可能一啲答題嘅技巧啊，或者可能你哋想知道可能溫習嘅技巧等等啦，其實都好歡迎你哋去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疑問嘅，係啦。咁開麥又得啦，如果你想喺 chat room 嗰度留 message 啦，我哋代你去問都可以嘅。係啦，咁可能俾幾分鐘大家啦，睇下大家譬如同學又好啊，家長又好啊，都可以歡迎發問嘅，係啦。咁或者喺有啲同學可能諗緊有啲咩問題問嘅同時啦，咁或者可能我都幫啲同學問下禮 Sir 啦。咁其實你覺得即係譬如話上課堂啦，咁譬如同學嗰度咁小組形式啦，你係會點樣樣去可以幫到啲同學去更加即係有信心，或者對於數學嗰度應付嗰個答題技巧會更加好咧？其實我覺得嗱，如果數學應試方面，我覺得操題係真係必須嘅。所以你話上堂有啲咩好嘅地方，就係有個系統化。因為我哋課程咧就會按翻 DSE 嘅要求啦，每堂都會有一個特定嘅課題去幫佢哋溫習。咁當然你要按時去根據翻個課程去上堂。咁 ensure 你可以溫晒每一個課題，因為自己溫嘅時候，我覺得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未必有咁嘅紀律性，係啦。咁如果有中心幫手或者有導師幫手，佢就會幫你設計一個適合你程度嘅課程，你只需要跟住呢個課程，每個禮拜做 exercise 或者做一啲啱嘅 past paper，你就可以有提升咯。我覺得最重要係個紀律性咯，即係其實溫習各科都係啦，你每個禮拜抽時間去做，同埋定期有個 feedback 俾到自己，或者導師有個 feedback 俾到你，其實我覺得進步就會幾明顯嘅。尤其數學比較上係比起語文嚟講，我覺得個進步空間啊，或者個進步嘅幅度會係容易啲嘅添，係啦。其實都係，即係更加大。其實譬如你唔使即係你攞咗啲技巧啦，其實就已經可以即係幫助到你有一科係有信心嘅咁樣。咦，有位同學就問啦，睇睇先嚇，睇睇個問題先。有一位同學咧就問關於頭先聽唔到點樣入去嗰個 MC 評估嗰度。即係問關於MC 題嗰個評估係咪啊？係啦，呢個免費嘅評估咧，其實就係我哋Aston 呢邊咧會幫同學安排嘅，係啦。咁如果係嘅話，稍後譬如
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因為其實我哋今日咧就未必話有同事即刻覆啦，因為本身今日星期日嘅。咁但係咧我哋聽日睇到個 message 啦，就會幫你安排翻嘅，咁都係免費做嗰個評估嘅。咁然後就會再分析翻你用咗幾多時間啊，同埋邊一個 session 啊，唔同嘅分數啊、分佈等等咯，係啦。唔使客氣。咁所以其實頭先禮 Sir 都講到啦，咁我哋即係呢一個即係點解主要我哋就係數學做一個補習咧，其實就係如果喺操嘅時候啦，不斷有個指導啦，同埋好清楚因為即係禮 Sir 啦教咗好多年即係數學啊，咁其實都會好清楚，同埋團隊啦都係好清楚學生嘅一啲問題啦，同埋好熟悉 DSE 嘅一啲啦，咁唔同嘅年份其實都會有啲唔同嘅要點嘅，咁始終自己溫咧有可能嗰個即係可能睇晒啲 past paper，但係可能你諗到個點同埋個方法咧會有唔同喎。咁如果 based on 你用啲咩思考模式，再教翻你有唔同嘅模式咧，咁個體會亦都會有唔同咯。係啦，咁就可以更加進步啊，更加有增長咁樣咯。冇錯冇錯。同埋可以補充多少少啦，可能頭先提到話點樣可以令到數學嘅成績再提升，即係如果真係針對考試能力去講咧，真係要對個 marking scheme 或者對考試個趨勢出題嘅趨勢，譬如頭先你見我好強調有幾個課題係好重要嘅，因為你見到對上嗰5年好多學生錯。咁而考評局係好中意翻炒啲學生做得差嘅題目，譬如四心啦，譬如一啲直線方程啦，頭先提過幾類，percent 即係啱嘅 percentage 少過30%嗰啲題目咧，其實大家一定要做多啲去溫熟嗰啲課題咯。咁而我哋課程設計就係會針對翻本身DSE 嘅要求啦，好似頭先咁講，或者係學生一啲弱嘅，因為每個學生其實弱嘅地方都唔同，所以我哋嘅小班咧，其實就可以做到針對每一個學生嘅能力去設計個課程咯，或者俾到相關嘅練習俾學生，係啦。係，冇錯，同一般坊間嘅真係全部都用嗰啲 notes 啊，全部都係一樣。咁其實我哋就唔同 style 咯，就希望真係可以比較集中喺同學嘅需求上去到改善嘅。咁所以係真係唔同嘅，係啦。好，咁仲有冇啲咩問題咧？或者禮 Sir 本身會唔會都有啲咩想再補充翻？都冇乜，其實都講咗好多，都講咗好多。本身諗住有係 Form 6學生嘅，就諗住同佢打氣，但係好似 Form 6今日學生好似冇嚟係嘛？諗住同佢，因為 Form 6就嚟考試啦嘛，咁變咗諗住大家集氣幫佢嚟緊 DSE 打打氣嘅，但係好似冇乜 feedback。我見啲 Form 6係啦，都可以揮個手同我哋。有冇啲中六學生？有喎，原來係有喎。係啦，因為都幾啱啱考完 oral，可能哇嚟緊下個禮拜開始咧，就進入呢個 written paper 啦，中英文嚟緊考啦。咁數學就應該再4月7，我記得再下個禮拜1。咁係啦，我諗要講嘅就係話，希望今日嗰個數學個 MC 嘅分享幫到少少啦，同埋嚟緊準備得好啲啦，其他科目同埋數學科啦，係啦，希望幫你哋打打氣啦，希望考好個 DSE 啦。即係最緊要就係希望可以即係分享到啲有用嘅題目啦。咁啲學習有技巧啦。咁大家可以注意邊啲 session 啦，咁樣。咁係啦，所以都頭先 Kelly 啊嘛，各位同學都要加油啊！係啦，加油！希望 DSE 考得好啦。係啦。OK。咁我諗大致上係咁多啦，因為都唔阻大家咁長嘅時間，我哋都 overrun 咗少少啦。咁係啦，好多謝，都係再一次好多謝禮 Sir 啦，同我哋咁詳細嘅講解啦，同埋咁用心準備啲題目啦，同我哋啲同學仔分析啦。咁都希望同學又好，家長又好，都會覺得有啲幫助啦。咁同埋頭先都講到啦，DSE 嘅同學啦，都希望大家有個好嘅成績。咁嚟緊我哋會再聯絡同學啦，同埋你哋都可以主動同我哋聯絡，因為最近都好多人查詢啦，係啦。咁就譬如話想要個免費嘅評估啦，咁然後之後再可能或者對課程嘅了解啦等等啦，都可以同我哋Aston 呢邊聯絡嘅。咁我叫 CC 啦，咁我哋都會有其他同事啦，咁就一齊解答同學或者家長嘅問題嘅。係啦，咁呢個我哋可以即係我哋之後 WhatsApp 啊或者 email 都冇問題嘅。
係啦，咁今日就去到呢一度先啦。咁都好多謝大家希望有個開心嘅新地，係啦，咁就係咁多。OK，唔該晒大家，多謝大家收聽。多謝大家參與，好，要，拜拜，拜拜，拜拜。